好，大家好，我哋又嚟睇下另外一個嘅福音工具，呢個叫咧福音多面體，咁好似扭計式咁，係咪？咁當然咧係俾小朋友同埋咧少年人咧就適合噶啦，哦。咁啊，其實都係跟住一個一個嘅畫面去睇嘅啫，哦。咁你話啊，小朋友睇下你呢一個細蚊仔開唔開心啊？好開心喎，嚇！我哋先嚟睇下裏邊有啲咩嘢先，好唔好啊？啊，原來咧〜第一幅嘅圖畫，你睇到啲咩嘢啊？然之後就同佢講呢個世界有好多好開心嘅嘢啦，啊，花草樹木啊，陽光雨水啊，仲有好多動物，好得意係咪啊？有咩啊？鯨魚啦，有長頸鹿啦，啊，仲有咧，真係有好多小朋友喺度咧玩得好開心喎！你知唔知道呢一個世界邊一個做㗎？邊個為我哋預備㗎？其實就係我哋嘅天父啦。我哋地上有地上嘅爸爸，係咪？咁原來咧呢個世界邊一個做咧？就係呢個天上嘅爸爸啦。我哋叫做天父啊！呢個天父咧，佢為我哋預備咁多嘢咧，好想我哋開心。你開唔開心啊？啊！呢個世界咧，其實有好多嘢，當我哋去享受，當我哋去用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時時咧就諗起呢位天父喎。哦，咁因為咧呢位天父咧，好想我哋咩啊？能夠可以嚟到去跟隨佢、認識佢。咁但係今日咧，我哋睇到咧呢個世界係點樣啊？呢個世界咧出現咗問題啦。啊，因為點解啊？哦，你睇下呢幅圖畫，呢幅圖畫就話俾我哋聽咧，人有好多曳曳嘅嘢，唔好嘅嘢。小朋友有冇試過唔聽話？有冇試過咧？爸爸媽媽叫你做嗰樣，你有冇做啊？又或者咧，有冇試過咧蝦人哋啊？又或者有冇試過咧？講大話，又或者咧打人啦，又或者咧懶惰，又或者咧有陣時候咧，你睇見啲小朋友，你要幫佢，你又冇幫佢啊！啊，咁其實咧，聖經話俾我哋聽咧，原來咧我哋人咧有好多呢啲唔好嘅嘢，我哋叫做罪啦。啊，每一個人都有嘅，係咪？有時候我哋會貪心啦，有陣時候咧我哋會點啊？我哋會鬧人啦，啊，或者有時候咧我哋咧。甚至到咧就會咩啊？做一啲咧自己都覺得唔好嘅嘢啊！咁呢啲咧就係罪過啦。咁而呢啲嘅罪過咧，就使我哋咧就會被罰嘅喎。哦，因為聖經話俾我哋聽咧，罪嘅結果咧就要死啊！嗰個意思即係咩咧？即係神要罰我哋，我哋有罪咧就唔可以同神喺埋一齊，同呢個天父喺埋一齊噶啦。啊，就有時候咧，我哋曳曳咁啊〜爸爸媽媽罰咗我哋，咁我哋咪唔可以得到一啲嘢咯，係咪？啊，咁點算啊？咁點算啊？哦，唔使驚，原來咧呢位嘅天父咧，佢差派耶穌嚟，佢叫耶穌嚟做乜嘢啊？救我哋。耶穌有冇聽過啊？佢為我哋做咗一件好偉大嘅事喎，就係為我哋釘十字架，代替我哋受罰喎。其實我哋人咧，曳曳唔聽話唔好係應該咩啊？應該受罰嘅係咪？咁但係咧呢位耶穌佢係救主，佢救我哋，佢代替我哋受罰啊！所以咧有聖誕節就紀念咩啊？耶穌嚟到呢個世界咯。咁啊受難節就係耶穌為我哋釘十字架，係咪？咁而復活節咧，即係耶穌死後第3日從死裏邊復活，咁就證明佢咩？佢能夠救自己，又可以救我哋，係咪？今日咧，我哋每一個人做錯咗嘢係應該受罰，但係佢竟然咧代替我哋，咁呢個就係咩？呢個就係愛咯啊！咁所以今日我哋認識耶穌嘅時候就好開心啦，因為咧從來冇一位救主好似耶穌咁願意咧為人犧牲，愛我哋呢啲咧唔可愛嘅人，係咪？所以我哋只要乜嘢啊？接受呢位耶穌基督咧。啊！佢就會咩啊？洗乾淨晒我哋嘅唔好嘅咯啊！就好似咧，我哋沖涼嘅時候咧，污糟邋遢，用咩洗啊？用水啦，用番梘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哋嘅唔好嘅嘢，咁用乜嘢嚟到去洗乾淨啊？咁啊，需要耶穌代我哋受罰啦。咁所以耶穌基督佢為咗我哋受罰之後，我哋就唔再需要咧受罰啦。咁所以今日。呢個就係一個好消息咯！啊，今日我哋可以咧，只要信靠耶穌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得到一個
天家嘅盼望啦。咩意思啊？即係話我哋真係可以翻去天父嘅屋企，能夠可以同佢喺埋一齊。咁呢個就係開心同埋好消息，係咪？因為點解？如果我哋唔認識呢一個嘅天父啊，冇去認識耶穌、接受、相信耶穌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咩啊？將來永遠唔能夠同佢喺埋一齊噶咯喎！啊，咁啊同魔鬼喺埋一齊，咁好唔好啊？梗係唔好啦嚇！咁所以呢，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應該乜嘢？快啲去相信耶穌，求耶穌咧原諒我哋。就好似咧你曳唔聽話，咁啊嚟到爹哋嘅面前，話俾爹哋聽我錯啦，求爹哋原諒我。咁爹哋會唔會原諒你啊？會㗎，係咪？啊，耶穌就係咁啦。耶穌話：我嚟救你，你相信我啦，你接受我啦，我就可以幫你噶啦。咁所以今日我哋話俾人聽，你只要跟隨耶穌，聽耶穌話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咧得到呢一個咁開心嘅一個嘅好消息啦。係啦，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我哋就有一個新嘅生命喎。啊，即係我哋要學習點樣乖乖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呢就要咩啊？學習祈禱啦，祈禱係咩？傾偈啦。而家你同我傾偈，我哋咁啊祈禱就同天父傾偈啦，就好似你同爹哋媽咪傾偈一樣。哦，咁我哋話俾主耶穌聽啊，你想諗緊嘅嘢、掛住嘅嘢、求佢幫你嘅嘢，佢都幫你嘅喎。咁我哋就又除咗祈禱之後，讀聖經啦。咁啊有啲細蚊仔嘅聖經，咁啊或者係啱你嘅去睇嘅，咁你都可以咧明白佢。有唔明白咧，咪返教會咁嚟到去聽老師嚟到講，咁咪問咯。問清楚啲，咁你信耶穌清楚咧，你又會好開心噶啦。而且咧，你仲可以乜嘢啊？乖乖啊！譬如咧，你可以幫屋企人啦，或者係幫你嘅朋友啦，幫你嘅同學啦。咁咧，我相信咧，你一定咧好開心噶啦。呢個就係咩？呢個就係福音。今日話俾你聽，小朋友信耶穌好唔好啊？